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今集嘅馮 Sir 免費 DSE 數學補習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呢條題目之前呢，請大家咧自己試下做一次先，試下自己做一次先。咁你自己做過一次，發覺自己唔識啦，或者有啲嘢錯咗呢，咁你再睇翻我教你點樣做呢，你就會更加有效益啦，對你嘅學習更加好嘅。咁請大家如果未做呢條題目之前呢，就自己暫停咗條片做一次，然之後咧再睇我點樣去講解呢條題目啦。好啦，我假設咧大家已經自己做咗一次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講解呢條題目啦。嗱，呢條題目咧係一條關於三角形嘅題目啦。首先我哋睇一次條題目先啦嚇，我哋又唔趕時間嘅。好 ，in a triangle 即係一個三角形入邊啊，佢有兩條邊啦 ，two sides。咁咧佢每條邊就係8 cm 同埋15 cm 嘅嚇，佢有兩條邊，每條邊就係8 cm 同埋15 cm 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中間咧 and the included angle， 即係喺呢兩條邊夾住嘅 angle， 咁個位咧我哋會叫做 included angle 啦。咁佢夾住嗰個 angle 咧就係45度嘅。好啦，呢條題目最後問啲咩咧？就係問你個 area of 嗰個 triangle 啦。咁嗰個三角形嘅面積到底係幾多啦？嗱，見到呢條題目冇任何三角形俾你嘅，淨係得文字俾你嘅，大家千祈唔好驚住啦嚇。佢冇個三角形俾你，你咪自己畫個三角形出嚟咯。嗱，我哋點樣畫呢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有個重要嘅資訊嘅，兩條邊係8 cm 同15 cm， 我哋不如由8 cm 起畫啦。咁8 cm 啦，我哋一條打橫嘅直線。好啦，呢一個8 cm 啦。之後咧，另一條15 cm， 咁到底要點樣畫呢？咁我哋留意翻啦，佢個 included angle 咧係45度嘅，見唔見到啊？45度。嗱，45度，我哋諗一個90度嘅情況啦。咁啊，45度咧其實就係90度嘅一半嘅，其實咧係比90度要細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角度咧係應該咁樣畫先啱嘅嚇。咁樣嗱，你諗下呢一度咧，咁就45度啦，咁就可以細過90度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15 cm， 大致上咧。呢一個咧就係咁樣嘅一個三角形嚟㗎啦嚇。咁你可能會諗啦，喂，當如果呢一個 included angle 係其他角度，例如大過90度嘅，可能係即係幾多度咧？我假設係135度啦。我假設啊係135度嘅 situation 啦。咁你咪8 cm 好啦，你就諗啦，135度咪即係90度啊？90度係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再加45度，咁啊，即係咁樣咪135度咯嚇。咁樣諗亦都得嘅嚇，你即係咁樣畫都得嘅啊。當你如果你去到135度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咁樣去畫啦。咁個三角形就係咁樣啦嚇。咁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呢一次咧就係跟以上嘅呢一張圖嘅嚇。咁就45度8 cm 就15 cm， 咁佢中間就夾住呢個45度角啦。好啦。我哋呢啲查咗佢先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唯有集中翻喺呢一個位啦。好啦，我哋點樣去揾呢一個 area 呢？咁好明顯呢，佢俾咗呢個 angle 45度俾你呢，你就需要運用呢一樣嘢，我哋叫做成日都會講噶啦 ，sin cosine tangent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具體點樣做呢？嗱，首先啦，sin cosine tangent 係一定要咧係有90度角咧，你先可以運用到嘅嚇。sin cosine tangent 咧，咁我哋一定要係90度角啊嚇，你先可以運用到嘅。但係呢個圖入邊其實冇90度角嘅喎，你留意翻啦啊，45度8 cm 15 cm 呢度圖冇90度角喺度嘅喎，咁唔係直角三角形，我哋用唔到呢啲 sin cosine tangent 嘅喎。咁唔緊要，我哋整出嚟咯，可以整出嚟嘅。點樣啊？延長啲線咯嚇。好啦，呢度譬如我哋咁樣拉落嚟啦，拉條直線落嚟，咁啊形成咗呢一個位嗱，見唔見到呢一個位啊？呢度咧就係90度角啦，咁咪啱咯嚇。而家有一個90度角喺度噶啦，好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再 let 呢條直線咧做 x 啦嚇，呢一個位啊嚇，呢一條線我哋 let 佢做 x 嚇，咁就係呢個三角形，呢個三角形嘅 height 啦嚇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時候，大家知唔知道要點樣計呢一個 area 出嚟呢？我相信心水清咧都會知道噶啦。咁其實咧個 area 咪即係底乘高除2咯嚇，底乘高除2。咁相信大家其實小學都有學過啦，三角形面積底乘高除2。咁底乘高除2即係幾多啊？嗱，你個底咧其實係8 cm 嘅嗱，底呢一個係底嚟嘅嚇，底係8 cm 嘅，高咪就係個 x 咯。呢個就係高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除2，咁就會等於咧
呢一個嘅 area 噶啦。咁其實即係咧嗰個 area 啦嚇，就係等於8x除2啦。咁咪即係等於4x 咯。好啦，咁個 x 點樣嚟咧？咁你要睇下咯。x 係點樣嚟啊？咁其實我哋就要運用咧呢個45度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寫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位啦，係其實係用 sin 嘅嚇，sin 嘅嚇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 x 咧其實係一個45度打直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對住呢條 x 呢條邊嘅。咁其實所以就係用 sin 咯嚇，sin 45度啊 sin 45度，由呢個角度打直嘅對住嘅嗰個邊就係 x 啊嘛，咁啊即係 x 啦，然之後咧除以佢側邊嘅嗰條邊，咁就係 sin 啦。咁呢個定義如果大家唔清晰嘅話咧，請自己咧去翻去即係 Google 啊或者點樣揾翻 sin 嘅定義啦。如果大家未必清晰嘅話，嗱 sin 45度就係佢對面嗰條邊除以佢側邊。即係俾個90度角對住嘅嗰條邊啦嚇，咁就呢一個大家都一定要識㗎啦嚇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就可以憑藉呢條 formula 咧揾到個 x 啦。x 咧其實就係15 sin 45度啦。我哋將呢一個15調過去另一邊啦。咁所以其實個 area 咧就等於 4x 啦，亦都即係等於咧4乘15 sin 45度嘅，咁即係60 sin 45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呢度畫個新嘅位出嚟啦。嗱，60 sin 45度，咁啊點樣計落去咧？啊，咁啊 sin 45度咧，其實咧就係等於嗱呢個要自己背咗佢啦，或者你應該教科書都有教噶啦，等於開方2除2嘅。咁所以最終咧呢一個三角形面積咧就係30開方2嘅 cm square 啦，因為呢條題目係用 cm 噶嘛，30開方2 cm square 咁樣嘅。